咁我哋一陣行咧，一陣行路啦，呢度行過去洪聖爺灣嗰度啊。咁行到期間咧一樣啦，陪伴自己啊，善意地陪住身體行啊。記住唔係你行，係身體行啊。你係陪住身體行啫啊。咁所以你個心咧其實唔使做嘢嘅啊。如果你識有正念禪修嘅話咧，你個心其實冇嘢做嘅啊。係身體帶住你去洪聖爺灣啫，係咪？你好他條啊，佢帶住我行啫啊。你好似坐轎咁嘅啫啊。咁你就俾個身體行啊，但係你要陪住佢啊，善意地陪住佢啊，即係用呢種方式啊，佢去行路啊。咁要避免一啲會刺激我哋五蓋嘅一啲行為啦啊。其中一個最明顯嘅啊就係傾偈啊。傾偈啦啊，容易掉舉啦。五蓋一起，你正念就冚晒㗎啊。正念咧其實就係冇嘢遮蔽心嘅狀態。但五蓋咧就係五種蓋冚住咁樣嘅啊，所以有五蓋咧，你嘅心就被冚住咗啊，佢就冇咗佢本來嗰種嘅覺性啊。正念就係佢心本來嘅狀態啫嘛，其實唔係啲咩特別嘅嘢，唔係啲咩神奇嘅能力量啊，佢只係我哋心本來嘅狀態，冇被遮蔽嘅太陽咁樣啫啊。咁你只要你個心係冇執嘅啊，你褪開，其實正念就嚟啦啊。記住正念啦。一般人以為咧就係正念咧，有個心要向前撲進個所緣嘅啊。你諗住正念即刻捐入去個呼吸嗰度咁樣，但係其實唔係嘅啊。正念咧其實係放開啊，其實放開啊。我頭先講啊，正念就係個心冇嘢遮蔽嘅狀態，但係乜嘢係遮蔽嘅心咧？其實唔係出邊又唔係任何嘢可以冚到個心。係個心自願地俾嘢冚住，自願地迷失啫啊！所謂嘅冚住咧，心嘅迷嘅狀態咧，其實就係好似我睇戲入戲咁樣啊！你話係咪個電影入邊，電影個邊個角色啊，夾硬扯住你個心，混喺個電影入邊啊，故事情節入邊啊？其實你自己自願迷入去，係咪？所以話色不迷，人人自迷。啊，受不迷，人人自迷；想不迷，人人自迷；行不迷，人人自迷；識不迷，人人自迷。係我哋自己入戲啫。啊，咁而正念咧，其實就係出戲。所以我形容為一種退出，係退出嚟嘅狀態啊，唔係捐入去嘅狀態，唔係去捉住佢嘅狀態，係退出、放開、退出。啊，咁你依家你識得試下啊！你依家立即馬上即刻放開。你目前心所執嘅嘢，放開就得㗎啦。其實覺知就翻嚟啦。啊，咁你就用呢種覺知嘅心、正念嘅心、中正嘅心，就善意地陪伴身體。啊，咁啊俾個身體帶住你行去洪聖爺灣。啊，咁個身體喐，知個身體喐啫。啊，你唔需要去捉任何身體嘅動作，手又好，腳又好，冇所謂嘅。你總之喺翻成個身體呢度。啊！記住你嘅心唔使做嘢啊！一做嘢咧，心就迷啦。啊！一做嘢咧，心就入氣啦。一做嘢咧，心就氣攤真痴咯。啊！呢個就係心動啊！咁心不動咧，佢就係一個自然覺醒嘅覺知嘅狀態啊。咁佢就保持呢種自然覺知嘅狀態，但係咧係善意地陪住身體啫。啊！即係其實呢種善意陪伴咧，佢其實就好似即係你自己能夠首先你就出離咗個境界，出離所有境界，然之後翻返轉頭慈悲地陪伴佢啊，其實係一種成願在內嘅狀態係咪啊？你個心冇執着五蘊嘅境界啦啊，咁但係你翻返轉頭陪住呢個身體，陪住呢個五蘊啊，善意地陪伴佢啊，咁其實就係出離同埋慈悲兼具嘅狀態，呢個就正思維。啊，好，你明白點做啊？咁如無必要咧，就唔好開口啊，因為你嚟咧，其實就係想試下呢種嘅今日呢種嘅體驗啊嘛，係咪？你要傾偈同朋友傾偈聊天啊，或者係敘舊啊，隨時都可以啊嘛，係咪？你翻轉頭 WhatsApp 打個電話俾佢啊，要傾幾耐都得啊。但係今日喺呢度咧，我哋試下
就係過一個正念嘅一日。試下呢我所形容嘅呢種正念嘅狀態，睇下你經唔經驗到啊？其實唔係好辛苦，唔係要好搏命嘅嘢嚟嘅啊。其實反而係我哋心最輕鬆嘅狀態啊，係輕鬆過平時五個嘅狀態啊，係放開退後咁樣啫啊。跟住善意地陪伴佢，不離不棄咁陪伴身體，唔好離開佢啊。呢個就係勿忘勿助。你唔好忘記佢，但係都唔使干擾幫助佢啊！唔使諗住你去幫助佢做啲乜嘢啊，係身心相安嘅，身同心咧互不干擾啊，和平共處咁樣啫嘛。就俾身體自然嘅，身體自然喐。經入邊講咧就係行住坐臥醒與默，大小便做咩都好個心同埋身體喺埋一齊。呢個咧叫做審拔稱一正知。正知係正念入邊一個必要嘅元素嚟嘅。佢就係一個開放性嘅覺知。佢開放，但係唔係散漫嘅，佢喺身體呢度，但係佢係冇拒絕任何嘢嘅。一旦你係專注聚焦喺某一個點，最聚焦嘅話咧，佢就係一種排他性嘅注意力，咁就唔係開放嘅。我哋正念正知咧，其實就係一種咁樣嘅持續嘅開放性嘅覺知。你就擺喺身體啫，整個身體，整個身體呢個人啫，咁俾個身體自然喐咯，手喐又好，腳喐又好，先係呢個我哋五蘊最出邊嘅呢一層，即係呢一個身體，呢個最容易察覺到嘅部分，亦都最容易可以甩開嘅部分，因為佢同我哋嘅心距離最遠啊嘛，所以最容易能夠睇到無我。咁就係改變，即係轉個念啫。身體唔係我嘅，身體亦都唔係我，佢只係一堆咁嘅元素啫，一堆物質。咁輕鬆啲，自然啲，唔好一路專注，唔好驚住我唔能夠覺知身體，所以就不斷咁嘅專注去聚焦。即係呢個係好多禪修者嘅慣性，就係你講呢種恐懼，佢驚失療，一帶住呢種恐懼心去努力咁去找住個對象，變咗就係個所緣咧，唔再係一個安心處，而係一個焦慮嘅來源。唔好對身體產生焦慮，唔好對所緣產生焦慮，而係能夠善意地安住喺度，好似一杯水咁樣嘛，佢擺喺台度，擺喺度啫嘛，佢唔使用力㗎，係咪？但係我哋就驚擺唔住，死咁捉住個台，我哋平時就係咁樣，但係其實呢個杯點解可以擺得咁穩咧？就因為佢完全唔使用力，佢就將自己交託俾佢啊嘛，係咪？反而咧，你如果驚佢跌，呢度咪 hold 住，你嘅手用力一定震嘅，咁呢個杯就一路震嘅。所以我哋你個令個心咧安住喺身體咧，其實都係要有呢種嘅安心交付、交託俾佢，將你嘅覺知交託俾身體，跟隨住身體啫。身體講嘢知道講嘢，身體喐知道喐，即係個
視線嘅轉移啊，手嘅轉動啊，頭嘅移動啊，皮膚嘅感覺啊，佢有啲咩變化係自然知嘅，只要你冇離開呢個整個身體，先要訓練呢個正知，正知加埋念，念就係一種持續性嘅憶持，保持嘅狀態，即係保持呢種正知嘅狀態。呢兩個夾埋咧，念與正知咧，加埋咧，先至係叫正念。所以依家正念呢個 term 咧已經用得好爛，但係咧就佢好多人根本就冇認識到底佛陀點樣教正念。我哋教正念咧有3個元素，即係除咗頭先講嘅念正知之外，仲有一個就係叫熱誠或者精勤，即係或者即精進嘅意思，即係話當你處於呢個有念有正知嘅狀態，你呢個心咧，佢自然咧係惡法唔能夠生起嘅，善法會得到增長。所以正念咧唔係一個中性嘅法，佢係善法嚟嘅，佢唔可以同惡法共存嘅，唔可以同貪嗔痴共存，因為佢正念能夠出現就係因為冇貪嗔痴嘅，即係個心，我頭先講心冇嘢冚住嘅時候，佢本來嘅嗰種覺知狀態就係叫正念，佢係好似太陽咁樣，當冇雲層遮住嘅時候，佢本來狀態就係咁樣啦，佢四面八方發光嘅，佢唔係聚焦嘅，你睇個陽光佢唔係聚焦，佢係四面八方發射嘅，我哋心都係一樣，當冇貪嗔痴冚住嘅時候，佢就係咁嘅開放性嘅全面嘅知道，所以呢個正知咧，佢就係叫英文係 full awareness，即係完整嘅覺知。你好似你如果視覺嘅比喻咧，你而家視覺一旦你聚焦某個點咧，你就會忽略其他嗰啲形象，係咪？你越聚焦越專注咧，周圍啲嘢就越冇知覺嘅。咁但係如果你唔聚焦，你將視野放開，眼前一整片，呢個180度一整片，咁你就係咁樣知道咧，知道眼前一大片。咁我哋嘅心都係一樣啦。如果佢一聚焦咧，佢就剩低嗰個對象啫，聚焦嘅對象。但係佢唔聚焦嘅話，放開咧，佢就一整片。喺呢一整片入邊咧，好似我哋眼睛嘅視野一樣，一整片入邊咧，邊度有嘢喐咧，佢自然知道嘅。你睇清楚，你而家唔聚焦，試下眼望住眼前180度成片，唔聚焦，但係你邊度有動態咧，佢自然知道。但係你唔好去聚焦佢，邊度喐咧，你唔使去聚焦盯佢，咁你就會保持一個完整嘅全面嘅覺知。其實同我哋嘅視覺系統係一樣嘅狀態。你嘅心你心嘅覺知同視覺嘅系統一個狀態。當你將當呢個心冇嘢聚焦嘅時候，而係覺知一整片嘅時候，呢種覺知係完整嘅，佢又好似陽光咁樣。冇嘢遮蔽咧，佢係四面八方發光嘅，所有嘢咧都清清楚楚呈現喺陽光入邊。佢當我哋對身體保持正知嘅狀態咧，佢係冇聚焦嘅，但係身體嘅所有位置嘅變化、動態、感覺，佢就自然咁呈現喺你覺知入邊。咁呢種嘅禪修方法咧，佢就好處就係佢係冇嘢拒絕嘅，佢係可以同你日常生活成個生活可以結合埋一齊，而唔係話一講嘢就唔可以再覺知所緣，一諗嘢就唔可以覺知所緣，一行就唔可以覺知所緣。但係如果你正知狀態咧，你身體做咩都可以，所謂行住坐臥醒語默，即係講嘢唔講嘢或者去廁所食嘢或者係你做嘅所有動作、所有嘅活動都好啦，都唔會衝突嘅，你只係清醒地去做啫。你個心冇嘢遮蔽，佢就自然咁樣發光，但係都唔使執着呢個光，唔使執着呢個知，
亦都唔使驚佢會消失唔使驚佢會唔見咗你一驚咧，你就會揾嘢想揾嘢揸，係咪？一驚就想揾嘢揸，一揾嘢揸咧，你就冇咗嗰種嘅開放覺知所以唔使驚任何嘢冇嘢攀緣，亦都冇嘢拒絕唔去攀緣任何嘢，唔去拒絕任何嘢當你咁樣一整片咁樣視野咁樣睇嘢嘅時候你睇下頭先有隻貓經過即刻追住佢睇跟住其他嘢睇唔到啦，係咪？頭先邊幾個係咁樣即係呢個就係咁樣啦，即係你心一貪一追逐某個對象你就冇咗離開咗嗰種完整嘅覺知嘅狀態但係你如果你個心保持一種唔聚焦狀態，但係全面覺知嘅狀態，俾呢種狀態持續落去，每一個當下冇斷嘅持續落去呢種咧狀態咧，其實就係個心清醒嘅狀態你感受下有咩分別？自己依家感受下唔好眯埋眼我哋依家粗糙嘅心咧，就喺翻粗糙嘅世界俾呢種開放性覺知持續綿密冇斷其實只係你唔會搞佢嘅打斷你嘅呢種全面覺知嘅係你嘅貪嘅，係你想搞佢，你干預咗佢，你貪嗔痴干預咗佢，你唔干預佢咧，就俾佢自然而然呢個就係佢本來狀態你可以喺呢種狀態入邊自然咁樣去活動，要飲水你可以，要抹汗又可以要搽唇膏又可以你中意但係你要保持正念正知記住唔好用力唔好干預佢唔好諗住幫佢再專注啲佢就可以有得深啲唔好咁樣諗只係唔干預嘅連呢個覺知亦都唔係你嘅佢都係唔揾啫，識揾意識嘅識當佢冇嘢遮蔽嘅時候，佢就係一個知者佢唔做作嘅時候，佢就係知者當佢一做作佢就係一個造作者一做作咧，佢就迷啦一唔做作咧，佢就清醒啦呢種迷同覺我哋嘅心咧只有呢兩種狀態啫就算平靜嘅感覺都唔好去黏着舒服嘅感覺唔好去黏着苦受樂受平等對待粗嘅感受細嘅感受平等對待全部嘢都係因緣和合啫佢係非我所再進一步咧就係去觀察內在呢個身體內在嘅活動包括咗你頭腦嘅活動亦即係你嘅思想包括你嘅心靈嘅活動亦即係你嘅情緒佢都係身體嘅一部分身體屬於身體內部嘅感受所以內外都咁樣知頭先我哋淨係注重就係出邊嘅形體出邊嗰層殼啫依家就入邊個餡亦都係身體嘅一部分無論出邊嘅殼定係入邊個餡咧都係身體嚟嘅所以唔使一定要你停晒所有思想你先可以覺知你都可以覺知你嘅思想只要你唔黏着唔代入你嘅思想你就可以覺知到思想你唔代入你嘅情緒就可以覺知到你嘅情緒唔聚焦保持陪伴嘅狀態啫無論係出邊嘅動作又好或者入邊嘅思想同情感情緒又好
都係一樣平等對待。有思想嚟知道得啦，知道呢個係思想，又唔使在意佢就好似經過你面前一隻貓咁樣啫。你一在意佢咧，你就跟佢走，你就離開個正知嘅狀態。就算有時諗起過去起咗某啲情緒，中意唔中意都係嗰隻貓嚟嘅啫。唔好在意佢走，由佢走，佢嚟由佢嚟，我哋唔使抗拒，走亦都唔使挽留。保持呢種正知嘅持續性，慢慢佢會變得穩定，變得自然，毫不費力。當佢自然穩定之後，你開眼又得，眯埋眼又得，點都好。如果你想平靜，就俾個心喺唔黏着嘅狀態中安頓落嚟，保持正知嘅狀態中安頓落嚟。心就係安放喺呢一個無所住嘅狀態。佢係住喺身體，但係又無所黏着。佢係既同身體合一嘅，但係亦都唔黏着身體任何一個部分、任何一個位置、任何一個感受。所以呢種陪伴咧，佢係結合住出離心。所以既係出離，又係陪伴嘅，又係不離不棄嘅，就係呢種好奇妙嘅組合平衡。呢個就係正思維俾到我哋嘅一個啟示。出離思維就係唔黏着，冇慾望，唔黏着，唔攀緣。而呢個無親畏不侵害，佢就係慈悲。慈悲係一種融合嘅狀態，係不捨不棄嘅狀態。但係同出離咧，佢係保持一個好奇妙嘅平衡。去喺呢個正知嘅修習入邊咧，係自己實際體驗，咁你就會明白呢一個正思維佢所講嘅個內容。你就會慢慢貫通八正道，保持善意陪伴身體，不離不棄，但係又無所黏着。身體出邊嘅殼，入邊嘅餡，都係平等對待。呢個就係諸行，身口意三種行。可以喐，可以唔喐，可以開眼，可以眯埋眼，可以平靜，可以唔平靜。但係唯一要求咧，就係保持呢種正念正知。講嘢知道講嘢。我哋可以喺呢種出嚟，或者叫唔黏着、唔起貪嘅狀態去做生活中嘅所有嘢。其實可以嘅。你就係用出嚟同埋慈悲去推動自己去做嘢。你諗下頭先嗰隻貓嘅例子，你就知啦，係咪？個心一喐，一起貪，一起興趣咧，你就跟住個貓。但心唔喐咧，你依然睇到貓嘅，係咪？你依然係睇到貓喺度行過嘅，但係你心冇黏着。所以唔一定要用貪嗔痴先可以進行到我哋平時嘅日常生活。你試下用呢種正知嘅狀態去生活。記住你係陪伴身體生活啫，唔係你生活。呢個身體就係指呢個身口意諸行所有嘅身心現象。生命嘅本質就係咁啫，就係呢種諸行，就係呢啲各種現象嘅相續，不斷流逝嘅經驗。你就係用一個正知平等嘅狀態去經驗佢啫。咁
咁你慢慢就自然睇到諸行無常。你睇下我哋身心所經驗嘅呢啲現象轉瞬即逝，最多停留一陣，跟住就走。你睇下頭先隻貓去咗邊？頭先你對貓有種興趣去咗邊？過咗啦，又冇咗啦。你就係唔黏着退開，然後擁抱自己身心所有現象，唔黏着嘅狀態之下擁抱佢，而且不離不棄。咁你就睇到呢種相續，睇到只有因緣嘅變化，根本就冇一個我喺度生活。打字知道打字，知道頭腦思想喺度轉緊。保持呢種嘅正知，呢個最緊要，呢個係我哋禪修嘅根本。冇咗呢樣嘢就冇禪修。連呢種持續嘅清醒都做唔到，就唔好講止觀啦。即係好似喺夢入邊去修止修觀一樣。冇咗正念嘅定，佢只能夠透過不斷嘅專注去找取，以貪欲為驅動，去找取期待一個更好嘅境界。呢個就係輪迴嘅心，唔係出離心。所以呢種清醒嘅覺知，佢重點唔係喺你個境界有幾微細，幾美妙，而係粗嘅知道粗，細嘅知道細，苦知道苦，樂知道樂，不苦不樂就知道不苦不樂，心無所黏着，呢個先係最安穩嘅歸依處。因為境界必然係無常，境界就係諸行之一，佢就係身口意嘅諸行，其中一種狀態嘅，暫時嘅啫。諸多因緣和合，你先會有片刻嘅平靜，片刻嘅清明。呢啲靠唔住嘅，留唔住嘅，因為好快啲因緣又變，身心嘅狀態又變，健康又變啦。你一時又瞓唔夠咁又咩境界都冇晒啦。呢啲境界我哋要收嘅唔係境界，係收呢個心不動嘅，收心保持呢種正知，唔黏着嘅狀態，佢就可以不動。昏沉可以知道昏沉，掉舉知道掉舉，佢同禪定嘅狀態知道禪定冇分別嘅。因為全部都係無常，好似頭先咁樣嘅講嘅正知嘅狀態，然後咧，你而家加多樣嘢，就係你而家知道緊乜嘢，身口意邊種現象都好，你睇到知道之後，內心咧輕輕點自己一下無常，輕輕咁樣點啫，蜻蜓點水，提一提點下自己啫。你睇下身體嘅動作係常定無常，思想係常定無常，情緒係常定無常。
眼瞓咧就冇眯埋眼啦你逼嗰隻大笨象去入狗屋啫，咁佢入唔到就不斷咁跟住就無聊咁就跌落去唔該。我哋依家講嘅就係呢個正念正知嘅基礎但只有當呢個正念成熟之後佢係自然可以入定嘅。入定咧亦都有頭先講過即係個心同埋所緣匹配嘅問題記住呢個原理咁樣去一步一步引導個境界咧平靜落嚟。定同埋正念嘅分別咧只係境界嘅穩定啫只係俾個心休息下咁解啫因為嗰啲境界不斷無常變化，你個心亦都冇得休息嘅所以當你個境界暫時停落嚟嘅時候，你個心就可以休息，會恢復能量即係好似個電影一路播嘅時候咧，你個播電影嘅嗰部機咧，佢冇得休息㗎，係咪？佢一路處於個發熱嘅狀態，只有將你個電影停低咗，熒幕熄咗啦，嗰部機先可以散熱休息其實所謂嘅電影就係我哋個心造作出嚟嘅嘢，我哋嘅五蓋、我哋嘅思想、我哋嘅情緒、我哋所有嘅諸行，其實都係呢個心造作出嚟嘅嘢。當呢個心處不斷做錯時候，佢一定係冇得休息嘅，係咪？所以要休息咧，就將呢啲諸行咧暫時平息所以定咧嗰個原則咧方向咧就係令諸行咧漸次止息諸行漸次止息包括身口意諸行漸次止息身口意諸行慢慢平復落嚟身行令佢平復輕安口行即思想啦俾佢平復輕安心行即係你嘅感受想揾嘅造作呢啲都係俾佢漸次平息。當身口意慢慢平息心就處於一個輕安喜悅平靜穩定嘅狀態呢個就係俾心休息啫但係嗰個正念正知嘅本質咧，其實係冇變到冇變到，無論有定定係冇定，個正念正知嘅狀態係一樣，都係俾呢個心保持一個清醒覺知無所黏着嘅狀態。只有維持住呢種正念正知本質你個定先叫正定你一旦心執着住呢個定境，嗰個就唔係定，唔係正定。你入咗氣啦，你其實係播緊另一套叫做禪定嘅氣先俾呢個正念係成熟咗穩定咗，無論處於咩境界，平靜定唔平靜境界都好，佢都可以唔黏着咁樣咧就俾個心慢慢平息落嚟，身心平息落嚟呢種定正確嘅呢種定咧可以令我哋身心得到滋養，亦都唔會長養我哋嘅貪嗔痴但係如果透過貪嗔痴驅動執着境界嘅嗰種定，佢係會長養貪嗔痴嘅所以見到有啲人禪修者越修咧嗰個慢心嗔心就越強其實就係因為佢不斷咁長養貪嗔痴正確定咧基於呢個正念嘅本質上面咧，佢唔會有咁樣嘅現象我知道，所以咧無常唔黏着但係又可以善意地陪伴大家唔使一定望住我可以擰轉身望下海嚟到海邊冇嘥咗佢保持正念地睇海唔係上堂依家亦都唔係聽講座睇到景咧唔好入戲好多人去啲咁嘅天堂般啲景色就會即刻起貪個心即刻迷入去造作佢以為呢個係美好，以為呢個係幸福其實個心已經墮落咗保持開放唔黏着但係唔拒絕嘅，可以擁抱嘅，可以陪伴嘅狀態係咪？即係有我哋喜歡嘅對象咧就會容易起貪蓋譬如話你有你嘅唔喜歡嘅對象咧，譬如你嘅仇人突然間喺你面前出現
公司入邊嘅嗰個成日同你作對嘅同事經常突然間喺你面前出現你嘅注意力又俾佢拉走咗呢個就係嗔蓋所以係乜嘢令我哋失去正念正知就係五蓋啫。當呢個心冇嘢冚住嘅時候，佢自然就係正念正知嘅狀態俾身心自然但係唔好放任，唔係放逸，唔係放縱嗰種使唔使點杯咖啡自便我唯一嘅要求就係保持正念正知啫你哋要飲嘢都可以隨便但全程保持陪伴身體嘅狀態，包括你去買嘢嘅時候你睇下就係點解我哋依家可以維持呢種嘅覺知咧就係因為如理思維就係因為頭先不斷咁我用語言去引導你哋帶動你哋思維呢個正見正思維嘅角度當我心呢個位置轉正嘅時候個正念就自然生起唔好去打擾呢個狀態。你記住頭先個貓嘅比喻所以隻貓係天人化身嚟嘅嚟幫助你哋悟道小心兩種狀態一個係放逸即係去到美境嘅時候，你話放鬆自然嘅時候跟住就放逸放縱啦心就散啦跌咗入去嗰個造作掉舉貪欲嗰度。另一個極端咧就過度打壓又驚住冇咗頭先嘅狀態不斷咁圍住佢喐又唔敢喐，眼定定視線都唔敢喐下呢種其實就係另一個極端苦行嘅極端自然咧喺中間嘅狀態貪嘅狀態咧就係心往外旋走咗入去色聲香味觸法去追逐外境而苦行嘅極端咧就係一種嗔心來自恐懼來自抗拒恐懼自己失念抗拒外來嘅刺激呢種就係嗔就係苦行嘅極端其實嚟嚟去去都係五蓋啫係咪你睇下呢個五蓋佢就係以一種不同嘅形式唔同嘅化身出現唔同嘅形象出現當你以為係好舒服嘅狀態之下佢俾個天堂般景色你你就即刻起貪而當你努力咁樣維繫住嘅時候佢又俾個擔憂你擔心呢個狀態你唔用力啲咧佢就冇噶啦咁你又會跌落去呢個苦行嘅極端所謂嘅中道或者話八正道佢就係中間嘅狀態如果邊個想出去行下都可以自便啦所以呢個正知佢好處就係行住坐臥咩活動都可以但係就係一開始你要俾呢個正念點着火先透着咗啦然之後就容易維持訓練下呢個心睇下佢可唔可以好快地覺察自己嘅起心動念尤其是貪同嗔注意你一被嘢拉走嘅時候係一種拉力或者推力呢個就係貪同嗔嘅運作即刻覺察佢即刻放手佢係返嚟正知嘅狀態我哋學到喺日常生活嘅狀態中保持正念正知咧係珍貴過打坐平靜得嗰1-2小時覺知你出邊嘅呢個殼喺度移動入邊個餡都喺度變化去覺察自己呢個心一時平靜一時唔平靜一時清醒一時又唔清醒如果你要講嘢嗰陣時要保持清醒唔好入氣清醒地行清醒地坐清醒地講清醒地食清醒地諗保持呢種唔聚焦嘅覺知
但唔好聚焦於唔聚焦啊！呢個都係一個陷阱嚟嘅，好容易跌落去陷阱。成日聚焦於呢種唔聚焦嘅狀態，個心可以凝聚，可以鬆開，因為呢個係日常生活需要嘅狀態，但係唔好黏着，既唔好黏着於凝聚，亦都唔好黏着於鬆開，而係無我。凝聚嘅唔係我，鬆開嘅亦都唔係我，兩種心都唔係我。睇下你嘅正知可以維持幾耐啦。既唔好打壓，亦都唔好放人。你有或者15分鐘時間啦，睇下大家有咩問題。跟住我哋就行翻去結束啦。係，我想問下法師咧，用如果我譬如專注做安那巴那念嗰時候咧，會唔會同開放覺知係有衝突嘅咧？係，因為我諗住即係專注一樣嘢就叫我冇衝突嘅嚇。我哋修呢個安波念咧，觀呼吸咧，佢其實亦都係要遵從住呢一個正念正知嘅嗰個原則即係無論你收咩對象都好，你覺知住呼吸咧，唔係話追入去嗰種嘅覺知，你依然都係睇翻身體，知道身體喺度呼吸。擺翻去，同我哋睇翻身體，知道身體喺度行路一樣。即係你行到嗰陣時，你唔使去追腳，你就知道身體啫，喺度行。呼吸嗰時，你唔使追呼吸，你知道身體喺度呼，喺度吸。咁樣啫，你係即係當你嘅心慢慢咁樣融入咗身體再呼吸呢種嘅現象佢個心慢慢穩定落嚟，沉澱落嚟，佢變得越嚟越微細。咁你自然地咧會覺知到更加微細嘅呼吸嘅部分。而唔係話努力去追入去，專注入去呢種咧就係違背咗正念正知嘅原則啦。但係正知咧，佢唔係話蒙查查嘅只不過就係一開始咧啟動嘅時候，佢係先係知道一啲粗嘅所緣粗嘅呼吸嘅相，即係只需要知道有呼有吸夠啦，唔使太多嘅細節。但係當你嘅心慢慢變得越嚟越微細，佢自然地會進入呼吸更加微細嘅部分。進入呼吸嘅內在嘅嗰種平靜祥和喜悅佢都會喺呼吸入邊產生出嚟由身去到受，由受去到心咁樣一路身受心法咁樣一路進入其實從來佛陀冇教過你要追入去呼吸嘅每一個細節變化呢個就係我所講嘅。你當你心好粗嘅時候，你逼自己嘅心去聚焦嘅話，佢就好似叫一隻大象去捐入去狗屋咁樣。但係你俾個心安頓落嚟，佢會自然發生，佢會自然變得越嚟越微細，越嚟越敏銳嗰啲細節就自然呈現喺心入邊嘅。記住咧，幾細緻嘅情況都係要俾佢自然呈現，而唔係你去追，唔係你努力去做作你只係打開個心去接受啫，被動地接收，你全程保持住個知者嘅狀態，而唔係一個做作者嘅狀態。但係當你去追入去專注去聚焦，去改變去打壓，去改變佢嘅形狀呢個就係做作者嘅狀態你試一試保持一種正知嘅狀態去收呼吸。我想請問你一下，就係即係如果喺出邊外景好漂亮，咁你去欣賞佢，咁呢個係咪已經被欣賞同埋黏着咧，中間係有距離嘅你要分辨清楚呢兩種心嘅狀態欣賞咧可以係唔黏着嘅，即係我哋知道呢個樹呢個風呢個海水呢個陽光，就知道即係內心保持住欣賞，係平等地欣賞、接受、感恩、恭敬呢個對大自然法嘅一種恭敬心、感恩心呢種咧唔係貪，但係貪咧係一種有咁嘅動作，一個找取嘅動作。你嘅心咧係俾佢死咁樣搲住佢，你想放嘅時候佢唔肯放，呢個就係貪貪嗔痴咧，佢就係拒絕個心放開嘅嗰種力一有呢種嘅現象咧，即係話你跌落去貪嗔痴啦。
但係如果純粹嘅平等嘅欣賞，有嘅時候欣賞，冇嘅時候隨時走得，隨時放下。即使下一秒佢即刻山崩地裂海水乾晒咩都好啦，佢都係一樣知道因緣法變咗啦，咁佢就變咗啦，佢冇黏着過去咁就冇貪。頂禮師傅，多謝師傅開示。我聽朋友講，就係上年阿珍傾佢有帶班人去南丫島嘅墳場打咗，我想問師傅會唔會再教？如果師傅身體許可，墳場打咗咧係俾大家一個體驗啫。即係其實俾你哋體會下，遇到呢啲唔同嘅境仲能唔能夠保持你嘅心不動？佢並唔係，千祈唔好將佢理解為一種嘅苦行或者自我折磨或者係自我補償或者係自我懲罰呢種嘅心態嘅投射。有啲人係會喜歡呢種嘅方式，因為佢內在就抱住好多嘅自責好多嘅自我打壓、自我否定，佢係會藉住呢啲咁樣嘅類似俾自己辛苦嘅方式佢係內心會覺得舒服，覺得一種補償，所以有啲人會喜歡呢種嘅形式，但係呢種嘅心態係錯嘅。正確嘅心態就係無論我哋喺順境嘅狀態、逆境嘅狀態，你都試下經歷，保持平常心、不動心咁嘅經歷所以你睇住呢個風和日麗嘅景色，你都要保持心不動。呢個都係一個訓練嚟嘅，好難嘅訓練嚟嘅。你保持對美食美景、美麗嘅人嘅時候，你都開心唔喐呢個好了不起嘅。同樣你另一邊咧，就對住好逆境、好強嘅逆境，墳場死人或者自己身體嘅疼痛絕症面對呢啲逆境嘅時候，你都要保持心不動兩邊平等先得嘅唔係淨係話你淨係可以面對逆境，但受唔住啲順境或者相反就淨係可以受住順境，但係去唔到逆境你只有兩邊都經歷過，你先知道你係咪真係個心平衡嘅咁將來有冇機會辦睇姻緣啦兩個問題，第一，空無邊處和實無邊處是不是一體兩面的？第二，雜阿含經裏邊多次出現了觀色是我、意我相在否？你的意我相在怎麼理解呢？空無邊處、識無邊處咧，佢都係屬於呢個無色定咁其實就並唔係啲咩特別嘅嘢，亦都冇所謂就係高低其實佢都係個對象所緣境嘅唔一樣呢個空無邊處咧，你就係將嗰個注意力咧投放喺呢個無邊嘅虛空當你嘅心好平靜嘅狀態之下，你投入一個空嘅狀態，空呢個冇邊界嘅空，以呢種嘅想作為所緣作為你嘅安身處咁而識無邊處咧就係以識，即係話呢個知者本身亦即係話當你認知緊呢個虛空無邊嘅時候，邊個喺度認知咧？喺嗰個知者，你注意力投放喺呢個知者嗰度，咁佢就係呢個就係投入呢個識無邊嘅狀態，即係無邊無際嘅意識當你虛空係無邊嘅時候，你嘅意識都係無邊嘅因為知虛空嘅嗰個就係意識，係咪咁佢就係注意力就擺前面嗰景，定係擺後邊呢個能知啫係一個係心，一個係景咁解啫咁你呢個識無邊處咧，佢其實都係會投射出一個景嘅呢個景咧，佢可能係光明可能係一種空曠透明嘅空曠之類無論佢俾到你咩印象都好，想咧其實就係印象嘅意思。無論佢俾到啲咩印象都好，記住你覺知嘅係唔係呢個相，唔係呢個景，而係嗰個投射出嚟個心，明白咁所以呢個以呢個就係我哋覺知心咧，其實心永遠唔能夠覺知心嘅，即係如果以絕對嘅角度嚟講，正確嘅角度準確嘅角度嚟講，心永遠唔能夠覺知心，即係好似你個鏡頭咧，永遠唔能夠直接照到鏡頭本身
但係咩時候鏡頭可以照到鏡頭啊？前面擺塊鏡咯，啱唔啱啊？咁但係你照到嘅只係個鏡頭所投射出嚟嘅影像啫，就唔係個鏡頭本身啊。同樣地，你嘅心唔能夠知道心嘅，意識唔能夠知道意識嘅，意識只能夠知道意識所投射出嚟嘅相，投射出嚟嘅景。所以所謂嘅色無邊咧，其實亦都係喺嗰個心所投射出嚟嘅一個景嚟嘅啫。所以亦都係無色相，佢亦都係相嚟嘅，亦都係一個相嚟嘅。咁但係就係以呢個相作為你嘅安心處，將個心安放喺呢度。其實一樣嘅。呢啲其實佢只係俾你個心可以更加安放、更加安住嘅狀態。點解就係呢個空無邊之後就色無邊，又係無所有，跟住係非常非常，就係嗰個程度咧，就係你個心咧係會越嚟越唔使用力嘅。空咧，你仲需要投射出去出邊呢個空嘅境界，但係色咧只係呢個色自身啫。但係空呢個無所有咧，連呢個覺知佢都唔需要維繫啦，佢就係去覺察呢個覺知背後嘅嗰個虛無咁樣樣啫。咁而非常非常啦，佢既係有既係冇，佢非有非無，既唔係有嘅意識，亦都唔係冇嘅嗰個虛無。所以係若有若無，非有非無嘅嗰種狀態。咁呢啲只係我哋嘅心得到休息嘅唔同程度。即係只係定嘅唔同程度。並唔係重點。重點咧係我哋嘅發展，唔執着發展放下啫。而我咧就係即係另一個自己咯。一個就係話相在咧，就係話你喺佢入邊，佢喺你入邊。即係你好似彼此佢互相包攝嘅嗰種狀態。其實呢啲都只係佢講清就係話無我嘅好多種形式。即係無論係你認為呢個我咧係邊種形式，係一個我或者係我嘅，係或者係我嘅自我唔同嘅咩形式都好，都要全部掉晒。所謂嘅無我咧，佢就係將呢啲所有，佢就舉出呢啲唔同嘅我嘅法所展現出嚟個形式等我哋能夠可以放低所有嘅呢啲我執，佢指嘅全部都係我執嚟嘅啫。無論任何對象對境前面定後邊又好，一旦你認為呢個係我嘅身份或者屬於我嘅嘢全部都係我執，全部都係苦嘅因。師父有一個問題，係咪就算學習任何嘅佛法，都應該係用五蓋嚟做第一個準則？如果仲有五蓋嘅時候，其實後面全部所謂境界都應該係個虛妄境。五蓋咧，其實就係我哋修定嘅時候咧需要注意嘅嘢。因為頭先講其實念定佢就係其實唔係啲咩特別嘅嘢，佢只係我哋嘅心冇嘢遮蔽嘅時候咁係心係俾咩遮蔽咧？就係五蓋咯。五蓋佢係遮蔽我哋，令我哋嘅心冇咗覺知，冇咗平靜，亦都冇咗智慧所以止同觀咧，佢都要喺無五蓋嘅狀態，佢先可以呈現到出嚟嘅所以要修止觀咧，我哋要破除呢個五蓋先，咁先可以入到定先可以冇個心咧冇嘢扭曲嘅狀態之下，先可以做到如實觀察咁但係你要去除五蓋之前咧，你要訓練正念先念咧就係要喺訓練五蓋平息之前要訓練到基礎嚟嘅。即係我頭先所帶大家做嘅呢種清醒嘅持續嘅開放嘅覺知呢種覺知咧，佢可以佢唔一定係冇五蓋，佢依然可以有五蓋，但係你可以唔黏着五蓋。你睇五蓋咧，佢只係感受你啫，只係我頭先所講嘅餡即係身體出邊呢個殼嚟噶嘛。五蓋喺邊度分層吊舉嘅就喺頭腦入邊，頭腦嘅個部分係咪？咁貪同嗔喺心輪嘅部分懷疑咧都係同你頭腦、同你思想、同你認知角度有關佢都係你入邊嘅餡嚟嘅都係入邊嘅受同想嚟嘅啫咁你
如果你有保持個正知嘅狀態，正念正知嘅狀態咧，你可以當呢啲昏沉時候知道昏沉，你可以唔跌落昏沉嘅，但係個身體昏沉，個頭腦係喐唔到，頭腦係瞓覺咁樣嘅，但係個心冇黏着，心依然係清醒嘅，吊舉都係一樣，貪同嗔都係一樣，所以當你能夠保持咁樣嘅清晰認知嘅時候，就係你已經建立咗正念正知，咁其下一步咧就係去平息五蓋，因為五蓋咧令呢個心咧係好躁動好攰啊，佢冇得停落嚟啊，就好似一杯被攪動嘅水，好渾濁咁樣咁你就俾佢要沉澱落嚟，平息落嚟，佢清咗咧，你先能夠睇嘢睇得清咁所以其實第一步其實係清醒，其次先係去除五蓋。去除五蓋就係修止嘅過程咁有咗止嘅基礎就可以去觀即係話你能夠清晰地、深入地、透徹地俾你嘅正念穿透事物嘅個表象呢個就係觀嘅嗰個狀態所以三個步驟，一個係念，一個定，一個慧我哋修行咧，其實行嘅就係呢三個步驟啫。第一步先將念建立起嚟，正念其次就係平靜其次就係洞見即係正確嘅理解，洞見深入嘅理解。其實仲有多個 follow 問題。咁內觀中心話近行定就已經夠觀，咁如果克服五蓋要初禪，應該點樣咧？首先咧先科普一下近行定、安止定呢啲 term 咧唔係佛陀講嘅即係呢個係後人嘅理論架構而佛陀所講嘅禪那咧，佢就冇咁樣嘅分別即係話呢個叫做呢一部分叫近行定，呢個部分叫做安止定，佢冇咁嘅分嘅所以唔係話佢其實佢呢兩個概念分別嘅，只係話你保持個狀態嘅時間長短啫，冇咩大不了但係佢講嘅禪定咧禪那咧，佢就係話冇五蓋狀態啫，佢冇講時間長短所以你無論係咩叫做後人叫做剎那定、近行定、安止定咩都好啦佛陀心目中冇呢啲分別嘅我哋要開悟嘅就係嗰一刻啫，即係你個心能夠真係透徹地穿破個事物嘅嗰個表象，係嗰一刻啫，你可以開悟，就唔係話一定要保持嗰個狀態好耐好多個鐘你先開悟唔係咁樣嘅，係因緣和合嘅，係睇你根器成熟嘅所以能夠當然你能夠好多個鐘維持喺定嘅狀態你嘅定力夠深，你嘅休息得更加徹底當然亦都係一個好處，係咪？你都有佢嘅優點，你平時生活中咧亦都會更加容易進入呢種平靜嘅心，所以你平靜嘅機會多咗，自然你就能夠開悟嘅機會都會多咗咁亦都係一個優勢嚟嘅，唔係話唔好嘅，但係佛陀從來冇講過一定要好強大嘅定力先可以開悟甚至咧對於初果嚟講咧，根本完全冇提過要定嘅即係我舉個例子呢個給孤獨長者佢喺佛陀僧團入邊，即係男眾布施最犀利嗰個佢係一生護持佛陀僧團佢嗰個布施咗一間寺院即係紫樹給孤獨園嗰度嗰個就係佢布施用黃金去鋪滿地下嗰個古仔你睇下呢個對佛陀僧團有咁大貢獻嘅一個居士佢佛陀證實佢印證咗佢係初果，但係咧直到佢死前嗰下，佢都從來未聽過無我嘅教法嘅原來佛陀從來冇同佢開示過無我解脫道咁亦都冇同佢講過禪修嗰啲方法，係佢臨死嗰段時間咧，舍利弗去探望佢，咁先同佢講呢一個無我嘅教法，咁佢先明白點解佢就好感慨嘅點解以前從來冇講過舍利弗講就要睇嗰個，即係其實意思就係循序漸進即係要睇唔同人嘅情況咁去講咁你睇下嘅。即係原始經典入邊所講嘅啲道果咧，即係初果呢個步驟咧，其實並唔係後來嗰啲論著所描述嘅咁高不可攀
遙不可及啊，甚至乎要知要生要死咁先可以做到嘅一個狀態而且咧經入邊睇到嘅呢啲人聽完佛堂開示之後開悟證初果不計其數佢哋好多都係第一次嚟見佛堂嘅，佢邊可能個個都有咩安置定咁先嚟見佛堂，係咪？佢哋好多都係啲咩農夫放牛或者工匠呢啲人啊嘛，低下階層嚟㗎，佢哋邊有可能去禪修接觸個禪修呢啲嘢，係咪所以呢個係後人嘅理論同埋原始嘅佛法咧，佢係中間有距離嘅即係當然即係到底點即係因為後來嗰啲部派嘅教法咧，佢有傾向於學術化，所有嘢都要係用同一個單位嚟衡量清清楚楚幾多 cm 幾多厘米幾多 mm 咁樣去衡量嘅但係咁樣咧就變成咗即係當然聽落我哋理智上我哋認為好似更加清晰但係真係去實踐上嚟嘅時候佢未必係助緣嚟嘅你反而一路喺度計住一路計數佢要幾多個鐘我先叫做咩定幾多定力我先可以有機會開悟，一路喺度計數但係佛陀所講嘅開悟咧，佢只係嗰一刻嘅因緣和合成熟咗，因為每個人嘅根器唔同嘅，你根身未禪修過啫，唔代表你過去生冇，你可能個定根一早已經成熟咗，你都唔知，只不過係平時嘅五蓋冚住，佢一下子如理思維聽到佛法之後，個心即刻明嘅，心一明就見性佢可以需要嘅可能只係咁樣一剎那所以唔使去分辨嗰啲咩剎那定、近行定、安置定你有幾多定你就收幾多定啦定多啲都唔緊要嘅你一路計住數咧，你只會浪費時間，係咪？咁你有因緣嘅你咪收多啲定咯冇因緣嘅你咪收多啲觀咯，觀都可以幫助定嘅，定亦都可以幫助觀嘅，冇浪費時間嘅。總之念定位全部都要將佢發展成熟。好啦咁時間差唔多啦我電池用盡啦